有一種你唔知嘅深蹲方法，其實令你跳高同埋減速非常有效。呢種深蹲係超負荷離心訓練。咁通常我哋做呢種深蹲嘅時候，大家會諗起有啲大重量，由慢慢做離心階段嘅深蹲。但係我哋有一種方法係用輕重量都可以做到，咁就會更加安全。而呢個深蹲就係叫 Rhythm Repeat Squat。咁當我哋做呢個深蹲嘅時候，我哋肌肉特別係我哋嘅股四頭、我哋嘅大髀後側同埋我哋臀肌會快速咁伸展。而呢個伸展就係增加翻我哋肌肉同埋肌腱嘅彈性能量儲存，跟住呢啲能量就會釋放喺我哋向心階段嘅時候，咁增加翻我哋力量嘅輸出。而呢種訓練方式亦都可以幫助我哋訓練我哋由離心轉去向心呢種能力。呢種能力叫做反轉力量 （reversal strength）。當我哋練好 reversal strength 嘅時候，我哋身體可以更加快速產生力量，對場上嘅表現非常重要啦。咁首先選擇重量，我哋要揀我哋平時深蹲最大重量嘅60%到70%。咁同我哋平時深蹲嘅動作係一樣，咁但係我哋離心階段嘅時候，我哋就唔控制，我哋就直接跌落去。而我哋快速收縮肌肉，控制住停低減速，又快速向心嘅時候，蹲翻上去。咁喺我哋快速向下嘅時候，我哋對地面施加更大嘅力量，然後將嗰個力量轉化翻向上。keep 住呢個節奏做10到12下係唔停嘅，咪快速落上落上。